中草藥園嘅開幕禮正式開始，咁我哋咧再一次歡迎各位小朋友、各位家長、各位老師、各位來賓咧一同前嚟啦。究竟呢個係咩嘅開幕禮呢？我哋將時間交俾我哋嘅小主持，我哋不如掌聲鼓勵啊！大家好，我係陸信班劉子晴，歡迎大家嚟到基道小學同我哋一齊參加魚菜共生小天地同埋中草藥園嘅開幕典禮。魚菜共生係一種好特別嘅種植方法，我哋首先會將錦鯉同埋通菜放埋一齊，錦鯉嘅排泄物會變成通菜嘅養分，而通菜又會將水過濾乾淨，咁樣錦鯉同埋通菜就可以互利共生咁健康成長，唔單止非常之環保，仲非常之節省水資源添。中草藥園裏邊嘅植物有好多種唔同嘅中醫藥用途，同學透過種植培養對中草藥同埋大自然嘅興趣，並藉此了解中華文化。我哋希望運用呢啲設施同同學一齊進行科學探究，令佢哋認識乜嘢係魚菜共生同埋中草藥。多謝大家。哇，非常之精彩喎講解，咁咧都希望家長咧喺我哋一陣開幕禮完咗之後，都可以去望下我哋啲小錦鯉，又望下啲植物，原來已經咧生到咁高咯喎！中間嘅原理係啲咩呢？又可以問下我哋啲學生代表，原來呢一度咧又有唔同嘅中草藥喎，入面有唔同嘅功效嘅，應該係啦，大家又可以去望下。咁咧我哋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剪彩儀式，都歡迎咧我哋嘅校長、我哋嘅老師代表，同埋咧我哋嘅家長代表都可以咧喺呢一個波波柱後面咧，我哋去預備啦。我哋都掌聲啊！好，我哋歡迎校長、高座校，我哋咧歡迎廖主任、胡主任，我哋有家長代表。仲有我都做代表啦，仲有冇小朋友？我哋都請一個基道醫和嘅小朋友咧，和醫去做代表啦。你諗下嗰個係咪鄺老師嘅仔嚟？你睇下嗰個係咪鄺老師嘅仔嚟？咦？咁前面咁多波波，我哋要點做啊？我哋要吉爆佢喎！哇！呢個真係邊個夠勇氣想咧做呢個剪彩儀式嘅？好，校長。咦？我哋仲需要啲勇士去做代表喎。仲有冇小朋友？有冇代表？咦？不如我哋俾啲勇氣佢哋，我哋倒數咯喎，然後佢哋就會咧去吉爆呢啲波，以是咧我哋呢一個嘅活動咧正式去開始啦。我哋倒數啊，3、2、1，哇，好犀利喎！我哋希望，好犀利啊！咁咧都歡迎咧家長去，我哋一陣間有時間都可以咧去後面咧去參觀。咁我哋今日呢個簡單而隆重嘅開幕禮咧就完成啦。咁咧都希望家長咧可以去到我哋學校其他嘅位置嗰度啦，我哋進行唔同嘅活動。多謝大家。